做出嚟都翻種翻色嘅甜果綠板料啊，連依呢度就有啦。呢塊板料係我近排先切出嚟噶，品質都係幾好噶，紋裂又少，所以出嘅手額就多啦。眾所周知，翡翠原石從緬甸到雲南，經過層層貨主嘅炒貨之後，最後流入廣東進行加工出售。而家嘅標場開得又少，好多貨主寧願壓貨都唔賣，所以價錢先會貴啦。但係呢塊板料係喺緬甸買原石加工出嚟嘅，一手貨源，成本低咗唔少，所以價錢都好有優勢噶。呢塊板料長70公分，寬59公分，總共規劃咗30條手鐲，無論你戴乜嘢圈口，佢都可以滿足莫灣機場口嘅特徵，就係翻種翻色。你而家睇到佢嘅顏色淡，用手一摸都可以透手影，加工出嚟肯定唔會差噶。我而家就攞去加工一條出嚟，等你哋睇下品質，中意嘅姊妹就留個圈口俾我啦。Later